今年年初，鄉事派嘅侯志強高調宣布參選立法會選舉。一定要食到開心自己開心招呼唔到，一定要支持，一定支持，一定支持。好，最終侯志強都係敗選新界東。我又唔覺得人情冷暖，因為我都有6700幾票，但我覺得係世態炎涼啫。我哋收到嚟自鄉事派嘅短信指，新界鄉議局主席劉業強曾經拍心口為侯志強喺沙田馬圈拉1萬票翻嚟。不過結果係點？大家都知侯志強喺新界東得票都唔夠1萬。對於主席個好意咧，我當然心領啦，係咪？咁人哋好意話俾我聽，我一個家族拉埋幾多，祖宗18代支持你，咁唔通話我會抗拒咩？我當然要多謝啦，尤其是我哋大主席咁關心，我更加表示謝意啦。咁呢個大家都係聰明人嚟嘅，係咪？但係禮貌上一定係多謝嘅。過程入邊，我都千呼萬喚咁講俾新界人聽，侯志強企出嚟係要全力保護新界人嘅傳統權益。咁即係話，我哋呢個團隊已經係破釜沉舟㗎啦，話俾新界人聽係為佢哋嘅權益而打拼，希望叫醒佢哋，但係好無奈，我哋叫極大家都唔醒。我又唔覺得人情冷暖，因為我都有6700幾票，但我覺得係世態炎涼啫。因為有啲人咧為咗一啲名與利，出賣咗自己嘅靈魂。或者有啲人又為咗一盒月餅、一封利是被搞掂咗，有咩辦法啫？事實嚟㗎嘛。咁部門人哋啲人做咩官啊，做乜嘢，我當然唔會去了解啦。情況同唔同咧，我當然唔敢肯定啦，因為我唔係周永勤。不過喺我身邊咧，有啲我好尊敬嘅人。好愛戴嘅人都有講，侯志強幾廿歲人，何必咁辛苦啊？係咪？好好啲做好你嘅生意，照顧好家庭咪好咯？係咪？搞咁多嘢做咩嘢咧？